始聊呗，还是还没给聊吗？这还行。嗯，我们开始吧，开始吧。真聊得爽啊，还没聊吗？这还行，来着。我觉得挺难，挺难的。大家找出个方怎么这两个搞？最后两方的也那么偏难在，所以就才去跟人解释，还可以去去说这个做法。二，针对的对象不是实际，公解释的主要服务对象是业主、商户、公居民等的全港市民啊。我哋相信公街市嘅主要服務對象應該係住喺公屋嘅街坊。當然，其他人覺得買嘅嘢啱，都可以去買嘅。但係就唔應該為咗服務而影響呢啲主要嘅服務對象。主題設計花費過千萬，龐大嘅裝修費用、理財價上升，成本轉嫁喺公屋嘅街坊身上，而領展翻身之後又會大幅加租，甚至為咗自己。这个是不是看上这个东西？你这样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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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这样
各位早晨啊，咁或者我哋喺等待评判嘅同时咧，都可以先为大家去检查一下镜头嘅设备同埋嗰啲新嘅装置先。咁所以都请正反双方嘅同学都准备一下啦。咁如果能夠聽得清楚主席，即係我而家嘅發言嘅話咧，咁就請正反雙方嘅同學都先開啟你哋嘅前置鏡頭啦。我想问下，反方想问看得清不清楚啊？而家咁样嘅角度，清楚清楚，十分清楚。好，唔该你。我哋个后镜有少少技术问题，想搞一搞先，唔好意思啊。好，冇问题。咁样咧，正方宣道会陈水之纪念中学嘅同学咧。個前 cam 都要開啟啦，咁啊睇下嗰個鏡頭嘅設置個位置係咪正確先？正方嘅同學，系，请问宣道会陈水之纪念中学的同学听唔听到？因为要开 cam 要做测试啦。Hello， 哦，係喎，嗱咁樣，係好，喂，坐好啦，你哋係啦，係啦，咁你即係而家開咗聲，因為嘶聲嗰啲嘢，而家應該好，坐好。係啦，好。係，而家正方嘅前 cam 都係十分清晰嘅，咁如果雙方都可以準備一下個後 cam， 係啦，可能盡量影到個房間裏邊咧係。清楚可以顯示到冇其他老師啊教練在場咧，咁就最好啦。而家開始，你哋可以，而家即等於坐喺正式入比賽室。我加個。
啊 ，OK， 好，睇啦，好啦。好，主席，你介唔介意再講少少嘢？我哋聽下我哋現場呢度收音清唔清楚？好，試麥。該收得好清楚 ，thank you。好，唔該曬。咁你知啦，咁我會嚟翻入，你哋有咩就係咪啊？主席又聽唔到啊？我哋唔想開。我開咗噶啦，應該都。即係我哋要開。睇下情況啦。係喎，好嘅，未開。未啊，嗬。未開啊。好。係啦，你哋就聽住直接，我好難出去，係嘛？咁啊講試咗試麥，即係當然即係話 OK 聽到咁，你先開始，好嘛？因為仲要計時嗰啲嘢嘅，即係唔係自己喺個台哦。等主席話 OK， 即係你哋。真係有咩緊急嘢，你繼續衝過嚟，即係陰官衝過嚟。或者在等緊應該反方的同學咧，就仲爭個後 cam 嘅啫，係啦，咁啊，大家的前 cam 都已經很清楚噶啦。唔好意思，我想問咧，因為有部機嘗試入緊嚟啊後 cam， 咁但係主席可唔可以睇下有冇得確認啊？係，見到，而家批准咗，咁啊應該加入緊噶啦。是想問而家兩個 cam 清唔清楚啊？後 cam 係清楚嘅，不過就佢旋轉咗90度。不好意思，主席，反方想問一問個後 cam 而家 O 唔 OK 啊？係清晰，唔該曬。好，唔該你。嗱，咁都想請正反雙方咧，都可能要留意一下個熒幕啊，即係你哋前 cam 嘅熒幕。咁而家主席咧就係會分享咗一個視窗啦。咁都想睇下嗰個視覺上面係咪都清晰嘅，因為陣間咧會有一個輔助嘅計時啦，咁就會咁樣去 show 個一叮、兩叮、三叮嘅提示嘅，咁同一時間都會有人聲嘅叮叮叮聲嘅嚇，即係主席會叮叮叮咁樣嘅，咁但係視覺上都希望可以提醒到啊嘛，希望可以運用時間可以好啲。先問一下正方，正方台上四位辯員是否都清楚望到現在一丁這個字眼？
好 ，OK， 咁反方系咪都清楚？清楚。好。嗱，咁样咧，而家就会先试一试嗰个声嘅。嗱，咁首先比赛开始之前，即系个技术测试开始之前啦，咁都提一提双方一啲嘅注意事项。咁第一樣咧，就係喺一陣間成個即係比賽開始啦，正式開始嘅時候咧，咁房間裏邊就一定要淨係得翻台上嘅四位辯員嘅。係啦，咁並且咧，喺呢間房間裏邊咧嘅同學啦，或者係評判咧，或者觀賽人士都希望可以改翻個名稱。咁啊，方便我主席去辨認一下，即係譬如，喇沙書院嘅曾 Sir 咧，咁佢都改翻自己嘅名字做評判咁樣啦。咁啊，觀賽嘅同學又改翻自己做觀賽人士啦。咁樣其實就會清楚啲去辨認嘅。咁呢個係第一個提醒啦。第二個咧就係、是、一陣間正反雙方啦，喺作賽嘅時候咧，記住房間裏邊都係要淨係得台上嘅辨員。咁因為見到咧，正方同學咧應該係台下都會喺埋同一個班房，係唔係啊？係啦，咁就要留意啊。咁呢個陣間喺成個比賽進行期間咧，咁台上四位辯員咧就盡量都唔好同台下嘅嗰一位辯員去有溝通啊，即係傳卡啊，或者去傾偈啊，咁都唔好啊。咁因為喺個後 cam 度咧都可以檢視翻有冇呢一個台上台下溝通嘅情況嘅。咁而反方嘅同學咧，係咪都會有台下發問員？咁佢哋係咪都已經成功入咗嚟呢一個 Zoom 啦？我哋嘅台下發問員都會喺同一個空間，但係佢唔會喺同一間房咯。佢哋同一個空間，但係唔係同一間房嘅意思係即係有另外一間房俾佢哋試者去準備。哦，明白明白明白。咁但佢哋嗰邊都已經係成功入咗嚟呢個 Zoom 噶啦。陣間佢哋如果用翻同一個 cam 去出嚟做台下發問嘅話，有冇問題？即係佢會喺問台下嘅時候就入呢間房，跟住對住個 cam 問問題，問完就走啦咁樣。係啦，係啦，係啦。哦，明白明白，好好，咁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好，唔該你，唔該你，唔該曬。好啦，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咁啊，逐個變位咧，我哋都會試一試嗰個發言係唔係清晰嘅喎。咁啊，首先咧就請正方嘅同學啦。咁咧就可能先请正方嘅主辩，系啦，咁啊可以预一预备去发言。试麦，系啦。嗱，咁咧一阵间咧喺个荧幕嗰度咧会显示呢一个咁样嘅一个试麦嘅稿件啦。咁喺同学喺发言嘅期间咧，我会尝试一下一阵间比赛实际都会用到嘅，就系一个人声嘅叮叮声。咁啊会有一叮啦、两叮、三叮，咁啊睇下清唔清晰。咁啊，各位辯員都要記住啦嚇。咁一陣間咧，成個流程啊，網賽個基本要求就好簡單嘅啫。咁只要大家咧準備好嘅時候咧，向我講一聲可以嚇或者 OK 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就會叮。咁你聽到我叮一聲咧，你先開始發言喎。咁啊，而家試一次啦。啊，正方主辯如果準備好，請解除靜音並且試麥。試麥，聽唔聽到？好，聽到嘅。咁如果準備好咧，就可以向我示意可以啦。可以。叮。我想问系嘢系开始。系即系唔系即系嗱，即系咧，你而家见到荧幕噶嘛，咁啊，咁啊，试下成个咧，你读呢段文字出嚟啊，当系一个试麦嘅稿咁样吓，咁你喺试麦稿当中，我哋又听下两叮声、三叮声，清唔清楚咁样嘅啫。啊，咁再嚟多次咯。咁头先你讲咗可以啦，咁我叮，咁你就可以开始啦。叮。有别于一般淘汰赛。便超聯讓參賽隊伍有固定比賽場數，不論勝負，每場均有七場比賽，叮叮為學生恆常的交流及鍛鍊機會。叮叮叮，係啦，咁啊最緊要一陣間成個即係我哋嘗試個流程咧咁啊，咁俾大家都感受一下，你講下嘢嘅時候咧會有個人聲啦，咁可能會有叮兩叮三叮提示，咁所以請問正方嘅同學聽得清唔清楚一叮兩叮三叮嘅提示？
好，唔該曬。咁而家咧就到反方啊，試一試咯。咁啊，反方嘅主辯又可以到台前預備啦嚇。咁準備我可以解除靜音，並且向我示意可以啦。可以。係啦，咁暫時停一停，因為咧正方可能都要習慣啦。每一次發言完咗之後咧，就要瞄翻自己嗰個麥嘅收音先。咁如果唔係咧，就會影響咗對手嘅發言音，所以大家都要記住啊！啊，發言前又開靜音。發言後就靜翻自己個音咁樣，係啦，唔該曬正方嘅同學。好，反方嘅同學，唔好意思，咁啊，請你試多一次可以啊？可以。叮。有別於一般嘅淘汰賽，變超聯讓參賽隊伍有固定比賽場數，不論勝負，每人都有七場比賽，為學生提供嘅交流同埋鍛鍊機會。叮叮叮。好啦，咁啊，反方嘅同學一樣啦，聽得清唔清楚啊？一叮、兩叮、三叮。清楚。好，最後就有兩個問題要問的，反方同學可以埋位坐翻低先，並且瞄翻自己先啊。好啦，咁就要問第一個問題啦。正反雙方係咪都清楚聽到頭先兩邊嘅主辯咧？喺讀嗰段文字嘅時候，係咪都收得清楚？係嘅，可以入頭啊。係啦，我見到正方話收得清楚喎，反方都話收得清楚，好，非常好，唔該曬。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問評判啦。咁我哋睇下而家個。chat room 裏面評判嗰個情況先。係喺度。係。Hello。嗱，咁應該就今場比賽咧，應該係得兩位評判嘅啫。咁想請問兩位評判咧，係咪都能夠清楚聽到頭先雙方主辯嘅試麥同埋主席嘅叮叮聲？係，都聽到冇問題。好，唔該曬。系啦，咁評判喺比賽過程期間啦，如果有任何嘅即係可能接收唔清晰啊，或者有任何嘅技術問題咧，都可以即時向主席提出嘅，咁啊可以善用呢個聊天室嘅功能啦，或者可以直接即係開麥嚇去即係覺得個如果問題嚴重嘅，咁可以直接可能中止嗰個比賽嘅進行，咁啊提出咗嗰啲技術問題先嘅，咁啊雙方都有呢一個咁樣嘅權利噶啦。咁另一樣咧都要提醒嘅，就睇下咧評判係咪都可以成功入到去嗰張 Excel 嘅分子嗰度啦。咁請問啊，李成章先生同埋曾維忠老師係咪都已經入咗去咧？係入咗去噶啦，已經。好。唔該曬。咁咧，哎呀，停電。好啦，咁都請評判要留意啊，即係唔好意思啦，咁我就好長氣好囉嗦啊，咁評判都留意咧 Excel 嗰度咧，因為我哋其實三位評判嘅分子咧，今日兩位評判啦，兩位評判嘅分子其實就會擺埋喺同一個 Excel 嘅 file 入邊，咁啊分開兩張唔同嘅工作表嘅啫，咁所以大家都即係留意清楚啦，咁啊喺工作表嘅嗰個欄目上面咧，其實都已經寫咗評判嘅名稱，咁記住評判咧就去翻自己嗰張分子嗰度。去作修改，咁啊，盡量唔好去坐隔離咁樣，咁就會影響咗另一位評判嗰個評分噶啦。咁樣好，咁就請問在場係唔該曬。咁請問在場各位啊，究竟有冇其他任何嘅疑問呢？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可能喺兩三分鐘內咧就會開始噶啦。
好啦，咁而家咧比賽就會正式開始噶啦喎，咁啊請雙方嘅教練啊、老師啦、啊，或者觀賽嘅同學仔咧都要離開台上邊緣嘅作賽空間啦。咁亦都容我再次提醒正方啦，一陣間記住台上邊緣同埋台下邊緣咧就同一空間啦，但係就記住千祈唔好有溝通交流啦，咁樣。咁咧呢、這個比賽係一路都會錄影住嘅。評判各位盧賓早晨下，咁啊歡迎大家出席啦！我哋2021年度嘅香港辯論超級聯賽，咁今日嘅辯題咧就係、是、以主題設計活化公屋街市不切實際。我想請問，係啦，我哋等反方嘅嗰個空間準備好，我哋再繼續。好，咁啊，再次確認咧，反方嘅嗰個作賽空間係冇教練或者其他老師在場，咁我哋就繼續啦。今日嘅辯題咧係以主題設計活化公屋不切實際，咁咧對賽雙方分別咧就為正方宣道會陳瑞之紀念中學，而反方咧就係聖士提反。咁咧，今日好榮幸啦，能夠邀請到兩位評判啦，百忙之中撥勇擔任咧今日嘅評分工作。佢哋分別咧就係李成章先生啦，同埋曾偉忠先生嘅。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咧就會簡單介紹一下一陣間嗰個比賽流程啦。咁頭先雙方咧主辯都代表示咗一次麥，咁所以大家記住啦，站到呢一個發言嘅鏡頭前面咧，就先解除靜音啦。準備好咧，就向主席示意可以嚇。咁講咗你啲可以兩個字之後咧，咁我就會有叮一聲，咁樣你就可以開始你嘅發言，咁亦都會開始計時噶啦。咁一陣間計時嘅時候咧，就會喺每一位辯員嘅台上發問時間，台上嘅辯員咧咁我哋嘅環節就4-3-3-4嘅嚇。咁主辯有四分鐘，結辯有四分鐘，一二副有三分鐘啦。咁喺每一個辯位嘅發言時間完結前嘅30秒咧，都會有一叮嘅提示。系啦，咁都系会用人声去叮嘅啫。咁发言时间结束咧，就会有两叮嘅提示。咁到你过时啦，即系4分15秒以后咧，咁就会出现三叮吓。咁啊，呢一个时候咧，就会开始扣分噶啦吓。咁而台下发问同埋台上发问嘅环节咧，亦都系一样嘅。咁啊，喺双方嘅主辩都发言完咗之后咧，就会有一个台上发问嘅环节啦。咁呢個台上發問嘅環節咧，就係、是、先由正方派出一位台上辯員嚇、向反方嘅主辯作一個提問。咁然之後咧，喺1分鐘之內咧就要完成呢一個提問噶啦。咁喺呢個提問完咗之後咧，就會由反方主辯作答啦。咁反方主辯咧係沒有任何嘅準備時間嘅，咁就有1分鐘嘅回答嘅時間。咁啊～到反方主辯答完之後咧，就調翻轉啦。咁啊，到反方嘅台上咧，又向正方嘅主辯咧去發問啦。咁同樣都係1分鐘問1分鐘答，冇準備時間嘅。咁呢個台上發問環節完咗之後咧，就會落到去一副啦。嚇，咁一副就繼續發言啦，一二副咁樣交替發言啦。咁去到雙方嘅二副都發言完結之後咧，就會進入台下發問嘅環節嚇。咁台下發問嘅環節咧，就當然係由台下發問嘅辯員去做發問啦，一樣係1分鐘問。咁然之後，雙方咧喺聽到問題之後咧，都會1分鐘嘅時間去準備啦。最後就派出一位台上嘅辯員咧，去用1分鐘時間去作回應嘅。咁而喺台上發問嘅環節同埋台下發問嘅環節咧，個計時都係統一嘅。每一次嘅發言結束之前30秒都會有一叮嘅提示啦。咁如果係已經夠鐘，咁冇緩衝時間噶啦，台上台下就咁就會聽到叮叮兩聲嘅，咁就要立即終止你嘅發言噶啦喎。好啦，咁請問雙方對於呢一個台上台下啦，同埋台上四位辯員嘅位置發言有冇任何問題？好，唔該曬。好啦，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而家比賽正式開始，首先邀請正方嘅主辯到台前預備。是咪听唔听得清楚？清楚，收音清晰嘅。咁你会有4分钟嘅发言时间，准备好可以向我示意可以。可以。叮。主席、评判在座各位，大家好。
唔知大家平時有冇去買餸呢？如果有，又鍾意去邊度買？今日辯題所講嘅公屋街市，大部分都屬於領展。領展近年不斷翻新呢啲街市，令佢哋升值，然後再賣俾其他私人發展商。當中有唔少都係業主提設計活化嘅。我方認為呢啲主題設計都係不切實際。首先，主題設計唔只係裝修下咁簡單，而係整個街市用同一種風格同埋特色裝修。例如喺東涌嘅日東街市就係以懷舊為主題，長沙灣嘅麗閣街市就係以貨櫃塗鴉為主題。而我校身處嘅屯門友愛村街市最近亦改成童話風。至於不切實際，意思亦唔只係有冇好處，而係嗰個好處有冇幫助實踐嗰樣嘢原本嘅目的。例如我哋今日參加辯論比賽，如果全隊著曬公主服，就算可以令人眼前一亮，但係同我哋能唔能夠打到一場好嘅比賽冇關，所以都係不切實際。我方深信公屋街市應該與時並進，改善設備嘅。但係主題設計嘅話就肯定不切實際，原因有三：一係原則上嘅不切實際。街市存在係為咗方便人買餸，係一個購買每日必需品嘅地方，佢唔係一個商場，更加唔係一個樂園或者景點，所以佢唔需要有乜嘢特別嘅主題去吸引人。當然你可能會話係有新鮮感嘅，冇錯。但係正如我哋去童話風嘅友愛街市咁啊，第一日可能會覺得幾靚幾得意喎，但係第二日再去就會冇咗呢種特別嘅感覺，只會留意翻啲餸係咪平靚正嘅。所以主題設計嘅街市係一個不切實際嘅做法。二，針對嘅對象不切實際。公屋街市嘅主要服務對象到底係業主、商户、公屋居民定係全港市民？我哋深信公屋街市嘅主要服務對象應該係公屋嘅街坊。當然，其他地區嘅人覺得買嘅嘢啱，都可以去買，但係就唔應該為咗服務其他人而影響咗呢啲主要嘅服務對象。主題設計工程會花費過千萬，龐大嘅裝修費用令菜價上升，成本就會轉嫁翻喺公屋嘅街坊身上。而領展翻新之後會大幅加租，甚至為咗同一個主題而經營部分嘅商鋪，拒絕同小商户續約。呢啲主題設計下嘅經營模式，嚴重影響咗小商户同埋基層市民嘅福祉。三，將應該重視嘅嘢同唔應該重視嘅保姆倒置咗。公屋街市，街坊最着重嘅係送菜嘅價錢、質素同埋購物嘅方便程度。但係當物價上升，唔少公屋嘅街坊就為咗買平嘅餸，被迫走到去更遠嘅街市買餸。而有班同學可能會話，主題設計係會有助改善環境，但係我方強調，直接維修裝修就已經可以啦。有愛區區議員林明恩就引述街坊表示，主題設計員嘅新魚檔積水問題仍然冇改善，導致衞生問題。究竟一個街市，公屋街市最緊要嘅係豪裝，定係實際咁去處理水嘅問題呢？最後，我想問反方同學，公屋街市嘅精髓究竟係乜嘢呢？多謝。正方主辯嘅發言時間咧係3分51秒啊，冇過時，無需要扣分嘅。咁而家咧有請反方嘅主辯啦，咁啊到台前預備，可以先解除靜音啦。咁如果準備好咧，就可以向我示意可以。咁聽到叮聲咧，就可以開始發言啦。可以。啊，可能要可能行前少少個 cam 個收音又會清晰啲，咁啊可以大聲啲啦。咁樣聽得清楚。是清楚清楚的，唔该。好，准备好就可以向我示意。好，叮。主席、评判、友方同学、在座各位，大家好。啱啱友方的同学就话啦，活化街市主题设计，活化街市会令到物价上升。不过我哋就睇下啦，其实主题设计活化街市同埋物价上升系咪之间有冇必然嘅关系咧？
其實是沒有的，是不是真的現在就算翻新工程，又剛剛提出了翻新工程，那你是不是覺得領展翻新完工程不會令到鋪位上升，租金上升呢？其實又不是的，那的邏輯，我們是不是應該停止所有翻新的工程啊？還有剛剛有方就舉出了友愛街市這個例子啦，那我又可以看得出它在用童話風為街設計主題設計之後，它是帶動到生意，而且有 100% 的出席率、出租率，而也都可以提升到街市質素，令到居民購買的時候更加舒服。不知道這個又是不是對居民是更加便利是更加好的呢？現時公屋街市空置鋪位問題嚴重，例如葵涌安欣街市檔位一半空置，荃灣石圍角街市空置率更加高達70%，為改善空置率高企的問題，活化重建等方案應運而生。除了一般的活化之外，亦都能提出主題設計活化，認為能夠推動經濟，善用土地，更加是城市美學的一部分。根據市建局定義，活化是指利用更全面的規劃，改善不同地區的經濟和環境狀況，提升社區的生活質素，為地區帶來新氣象，而主題設計就正正能夠做到這一點。要衡量辯題，就要看看今日主題設計活化在經濟上和可持續性上能否為公屋街市帶來正面影響，而啲影響單單透過活化是無法達成的。我方認為主題活化公屋街市並非不切實際，原因有二：一、主題活化吸引人流，是帶動經濟的良謀；活化不能夠一蹴而就，工程過後仍然需要資金而持續保養建築。根據市區重建策略所寫的方針，市建局要維持財政自給為長遠目標，同時要持續進行市區更新，主題設計能夠吸引更廣的年齡層，透過帶動人流做到經濟上的可持續性。私人企業機會資本進行過很多主題活化公屋街市的項目，其中麗閣街市是接手初期人流不足，空置率有80%，現時發生之後全部租出，疫情之下仍然能夠租出超過90%的鋪位。又以石梨街市為例，機會公共事務及市場推廣總監黃子軒表示，加入曬字區的元素，藉以模仿昔日的面貌，讓居民接觸石梨的歷史。而主題設計活化能夠賦予公屋街市新的生命，不單止延續了過往功能，令空置街市重新有了新的定位，比單純翻新進一步長了公屋街市的壽命。二、主題設計為街市建立獨特性，主題設計使街市的消費模式更加親切，更具人情味，亦具獨特性。本地知名建築師羅建章指出，活化街市不是純粹的懷舊，而是不會被全球化、同質化而失去了獨特性。街市給人一種親切的感覺，具有人情味，這些都是無法被連鎖店、網店所取替的，是未來的零售和商業模式之一。從巴塞隆拿的街市中，我們可以看到街市的潛力。博蓋尼亞市場是巴塞隆拿地道的食品市場，由馬斯維拉大師設計，內有各式各樣的街，吸引了很多遊客慕名而來。主題設計鼓勵以創新的手法活化舊建築，香港亦都可以參考外國的做法，將街市活化成旅遊景點，以另外一種形式重現街市的獨特性，同時吸引觀光遊客，帶動當區消費。最後，我想問友方同學，如果認為主題設計對公屋而言是不必實際的話，你是不是在說機會資本這些大企業做一些不必實際的事呢？多謝各位。反方主辯的發言時間是3分59秒，無過時，無需扣分的。提醒評判，剛才反方主辯發言的時候使用了 percent 這個外語，評判可以在分子上面去自行決定扣不扣除分數的。接下來就會進入這個台上發問的環節，首先就會請正方派出一位的台上辯員向反方的主辯發問，你有一分鐘的發問時間，準備好可以先解除靜音並且向我示意可以。試麥，聽不聽得清楚？清楚的。可以。丁有方同學，剛剛我們的主辯問過你一條問題，公屋街市的精髓是什麼？你並沒有直接回答我們的問題，那我現在再問多你一次，公屋街市的精髓是什麼？有方同學，多謝。好了，那現在就要反方的主辯就要立即回應了，那到台前就解除靜音並且向我示意可以。可以。好，丁
缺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啱啱就回應翻有方同學嘅問題啦，佢問我哋街市嘅精髓喺邊，我哋就認為街市具有人情味啦，亦都係即係唔被一啲連鎖店網店取替嘅原因啦。我認為佢街市嘅獨特性啦，呢樣嘢就係街市嘅精髓啦。如果全部都好似領展活化成一式一樣嘅商店，就冇一個獨特性，而主題設計就正正可以令到街市變得有獨特性啦，亦都可以甚至可以吸引遊客啦，可以帶動各區消費嘅。所以我認為街市嘅精髓就係佢獨特性同埋人情味，令到你有親切嘅感覺，吸引市民嚟到街市去購物。多謝各位。好啦，咁而家咧就到反方派出一位台上辯員咧，向正方嘅主辯去發問嘅。咁又請反方派出一位台上辯員。咁同有一分鐘嘅時間嘅。試麥可唔可以聽得清楚？聽得清楚。可以。叮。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想請問有方同學咧，物價上升同埋主題設計嘅呢個工程係咪有直接嘅關係咧？唔該。好，咁咧而家正方咧就要主辯要立即回應啦。咁到台前啦，一樣啦，解除靜音並且向我示意可以。是咪？是咪？是清楚的。主席評判在座。你要先示意和聽到叮聲才開始發言。可以，是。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主題化普遍只是美觀上的改變，例如一個顏色和圖質，例如給個例子，大家東涌的日東街市，有個市民說覺得它挺漂亮，得閒會來行行，但這句正正反映了它只是增加了人流，但是不同帶動了經濟，因為他未必是真的過來買東西，就是來打下卡。可能有些同學也會覺得那就有人買，為什麼會覺得他們沒有人買？建華集團執行董事鄭偉漢就指街市翻新耗資4000萬港元，用了成千萬來整色整水，物價又會上升了。多謝各位。好，咁啊，台上發問嘅環節已經結束啦，咁咧就會進入到雙方嘅一副嘅交替發言噶啦嚇，咁咧就首先請正方嘅一副到台前預備啦。咁我先解除靜音並且試麥，準備好就可以向我示意可以啦。試麥，試麥。清楚嘅，嗱，你有3分鐘發言時間啊，完結前30秒會一叮提示，準備好可以向我示意可以。可以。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的辯題是以主題設計活化多街市是不切實際的。相信我方主辯已經很清楚地解釋了主題設計和不切實際的定義。容許我說一句，實不實際都是錢銀的問題。對方同學指出，主題設計不一定是貴過活化和裝修的。其實呢，活化裝修的確會花錢，但是裝下冷氣通下它，可能是100多萬，又怎會過1000萬啊？反觀主題設計需要找設計師，而裝修也都會特別配合，甚至要大拆大建，有額外的物料和功夫，這些額外的費用最後都是轉移了去消費者身上。而為了有方同學所說的這麼少客源，是不是真的很實際呢？另外容許我舉一個例子，新墟街市的地下鋪位競投底價是4640元，加上雜費、租金、都是6000元，反觀以所謂主題設計了的友愛街市要成14萬租，這麼實際的數字顯示了有主題設計和沒有主題設計的鋪位租金是有這麼大差別的，證明了主題設計活化了之後都是施壓了在消費者和租戶身上，大財團則保持著富裕，根本就是剝奪了消費者，這些一定是認真堅離地的。第二，有方同學說街市可以成為社區特色，其實街坊點評價個街市呢？有沒有街坊真的會因為一個很漂亮的街市而感到自豪呢？有沒有一個街坊會認為呢自己是這個主題設計了的街市的村而增加身份認同呢？我們在友愛村是完全看不到的，因為是否為了令街市成為特色景點，就應該抹殺了它本來實際的用途
咧，其實社區特色係好有替代性嘅，所以係唔需要，不如好好做翻街市呢個角色就算啦。你可能話主題設計咗個街市，可以增加吸引力，多啲人租，提升咗就業率。在疫情下，有愛街市的71個鋪位都有一個%的出租率，但是多人租又點啫？其實很多街市本來都是100%出租率啦，就算領展租不出，佢都會租翻俾自己附屬的公司做翻靚嘅數字。同埋你又有冇諗過啊？其實本來租緊嘅租户咧，佢係靠呢個當鋪嚟維持生計嘅。咁你而家突然加價，就算幾貴都好，佢都要被逼繼續做生意。最後我想講，帶動人流根本就是多了啲打卡客，好似嗰啲後生仔同埋遊客嚟打卡啊，係咪真的會第二日再嚟買餸咧？就算有新鮮感，就算多咗人流，咁佢係咪真的會造成長遠的影響而繼續嚟買餸咧？多謝。好，正方一副嘅發言時間為2分50秒，冇過時，無需扣分。而家又請反方嘅一副。你同人有3分鐘的發言時間，準備好可以先解除靜音並向我示意可以。試麥試麥。是清楚的。你要示意可以。可以可以。丁主席、評判、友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咁首先，啱啱我方台上發問問過嘅一條問題，友方係冇正面回答到，就係、是、請問物價上升同埋主題設計活化有冇一個直接嘅關係咧？同埋物價上升嘅意思係由係某啲原因而係導致物價上升。如果你做一個可能普通嘅工程裝修，都會有機會去導致物價上升嘅。咁一聽到主題設計，咁相信各位會諗到童話風、韓星主題等等。咁市民有冇諗過，如果將呢啲設計可以設計到喺街市上面，可以吸引到幾多人流，帶動該區經濟，而且仲可以提升就業機會，吸引外國遊客，吸引唔同年齡層嘅居民等等。咁啱啱有方亦都提出咗一個例子，就係話訪問過一個居民去過一個以主題設計翻新的街市，但是只是去那裡走走而沒有去購物，但我相信如果你去那裡走走也都可以帶動到該區的經濟，也都可以去可能會走走當區的小店去帶動經濟。如果可能有方同學會問這些主題設計只是一時的人氣，但如果這些只是一時的人氣，那些韓國的跳舞的團就不會有創立至今都會有那麼多粉絲啦。咁於1980年落成嘅鴨脷洲村街市，喺佢翻新之前，一度有20個營運嘅檔口，出租率為47%，不足一半。二樓更係全層丟空。咁2019年街市就經過咗主題設計活化之後，而家出租率已經達到去100%。而屯門友愛街市亦都同樣，正如我方主辯所講，疫情下有71個鋪位冇一空置，更加有19間老店留低。咁呢啲數字有方又點樣解釋呢？咁我又以海洋公園作為一個例子，近嚟佢又推出深度遊，包括行山同埋瑜伽等嘅活動，以增加遊客人數。如果公屋街市可以能夠利用到主題設計活化公屋街市，吸引人流，唔單止可以為商户提高利潤，居民亦都可以一個不一樣嘅街市購物經驗，亦都正如我啱啱所講，可以帶動到街市附近一帶小店嘅生意額。咁最後想問有方同學一條問題，其實以主題設計活化公屋街市喺經濟上可以帶嚟正面影響，如果淨係透過簡單嘅活化係咪可以咧？多謝各位。反方第一副辯嘅發言時間為2分20秒，冇過時，無需扣分。而家咧就到正方嘅第二副辯，請到台前預備。咁可以先解除靜音並且試麥啦。咁如果準備好咧，就可以向我示意可以啦。試麥，請問聽唔聽到？聽到。可以。丁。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嚟到半場，容許我用4句說話嚟為半場小結：主題設計睇落美麗，不切實際，有排理解。我現在就跟大家慢慢計清計楚了。首先，剛剛有方同學就說到街市
主題化咗之後，就會吸引咗好多消費能力高嘅人去買餸。頭先我哋主編已經講咗啦，用咗成千萬去整色搞碎之後，當然物價會上升啦。可能有班同學啱啱都講咗話，裝修就唔會物價上升咩？但係相比起主題化嚟講，裝修用嘅錢的一定會比主題化少，因為主題化需要揾設計師啦，需要拆過全部嘢再重新裝修。咁樣相比嚟講，我相信裝修升咗嘅物價一定會比主題化升咗嘅物價少咯。第二，啱啱有班同學就講到話啦，會吸引一啲區外人去消費，但有班同學啊。公屋街市點會叫為公屋街市？是因為佢針對主要嘅針對的消費對象是公屋居民，而唔係區外人。首先，公屋居民的扶貧比例是 3.6%。有方同學點解要為咗依 3.6% 而扼殺咗其他貧窮居民的選擇咧？點解要將主題設計之後物價上升，令到貧窮的街坊要在一個很貴寒的地方去買餸呢？好，第三，有分同學，公屋 街市服務的對象，公屋一人的住戶收入中位數是12,800元港幣，而2020年第一季全港市民收入中位數是高達23,400港幣，差距接近了一倍。而公屋街市本身的特點是價錢平靚正，是價錢平嘛，而不是因為一個豪華的外表去吸引人嘛，而主題設計的成本就會轉移去消費者。工聯會兩餸一湯指數評估街市物價，發現有11區的住戶入息中位數增幅追不上兩餸一湯的指數上升速度，街市物價上攀，導致市民負擔重，亦都失去了公屋本身的優點同埋特點同埋優勢。再嚟啦，有方同學，頭先啱啱有方同學就講到話啦。叮。頭先啱啱有方同學就講到話，吸引一啲消費能力高嘅人去買餸，但我就想問下有方同學，係咪一定要為咗啲消費能力高嘅人而扼殺咗一啲貧窮公屋居街坊嘅人去買一啲平嘢嘅權利咧？多謝各位。正方第二副辯嘅發言時間為2分47秒，冇過時，無需扣分。不過咧喺發言期間咧使用咗2%呢一個嘅外語啦，咁所以咧都係請評判咧自行佢決定扣除1至5分嘅分數嘅。咁而家咧就有請反方嘅第二副辯到台前預備，你同樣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可以先解除靜音並且向我試麥同埋示意可以。試試麥聽唔聽得清楚？請問清楚清楚，好可以。丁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實雙方都係一樣嘅，都係想喺活化嘅過程中揾到最好嘅方法去活化街市，為市民大眾帶嚟益處。不過有方同學就覺得主題設計不切實際啦。啱啱我方主辯就有問到有方同學，機會資本呢啲大企業做埋啲係咪不切實際嘅嘢咧？咁但係有方同學就冇回應到啦，咁係咪真係有方同學覺得呢啲成功嘅大財團喺度做緊啲無謂嘅嘢咧？咁唔緊要啦，我幫你答翻啦。咁好明顯係唔係嘅？如果係嘅話，咁佢哋點會又攞到而家嘅呢種成功嘅成果咧？好，然後歸納翻有方同學啱啱嘅發言啦。有方同學論證辯題咧，係因係真係基於佢主題設計係冇必要去要去吸引人流啦。咁佢哋就話佢唔需要吸引外來嘅人啦，但係佢仲話我哋我方係有講到話目標係要吸引啲消費高嘅人去嚟購買嘢啦，但係其實我方係冇講到主要目標係要吸引到外面嘅人流嚟消費，呢個只係一個附加嘅效果。主題然後有方同學啱啱都有講到話主題係冇必要嘅，咁但係主題設計呢個加強咗居民之間嘅連結，唔通當你講起你屋邨嘅街市嘅時候，係毫無特色嘅時候，你會覺得你對呢個地方嘅歸屬感係好嘅咩？然後有方同學又話，啲人可能淨係嚟打個卡、影個相，然之後熱潮係會退嘅。咁既然有方同學擔心熱潮會退，係只係擔心呢個成效唔夠長嘅啫，即係其實都承認咗
主題設計係活化觀光街市係有效嘅，只係唔夠長。街市嘅主要服務客流其實唔係觀光客，係當地人民啦。咁有方同學都係咁樣覺得噶嘛。而吸引觀光客，我啱啱都講，我方啱啱都有講到係附加成效嚟嘅，咁論證咗佢唔係不切實際嘅。然之後有方同學擔心成效唔夠長嘅話唔緊要，我哋嚟睇下佢其他嘅成效啦。就好似我方主辯所講，主題設計係為街市帶嚟咗獨特性。街市要有持續性，必須要滿足現有嘅客群之外，都應該考慮下未來嘅發展性。街市嘅美觀可以吸引到新一代年輕人嘅客流，為街市培養咗未來嘅客群。就好似位於荷蘭嘅馬克塔爾街市，裡面有好多色彩繽紛嘅壁畫設計，吸引咗唔少遊客、當地年輕人前往。佢更被人認為係顛覆想象嘅街市。可見主題設計喺活化街市方面係效果顯著，所以我方認為係並唔成立嘅。多謝。反方的第二副辯發言時間為2分32秒，無過時，無需扣分。現在就會進入台下發問的環節了，就先請正方派出一位台下發問，你有1分鐘的時間向對方發問，準備好可以先到台前解除靜音，並且向我示意可以。是嗎？是嗎？請問聽不聽到？聽到，聽到。可以。叮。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2019年全港平均收入中位數是19000，但公屋居民收入中位數只得12800。請問有方係咪認為公屋街市升咗呢之後，可以同其他區外嘅市民有相同嘅負擔能力呢？多謝。好，咁而家咧，反方1分鐘嘅準備時間開始計時。準備時間結束，而家又請反方派出一位台上辯員作答。你有1分鐘嘅作答時間，準備好可以先解除靜音並向我示意可以。唔好意思啊，評判，我想問下啱啱有方同學提問嘅問題，啱啱話升咧，咁個咧算唔算外語？喺呢個俚語同埋通俗嘅使用上面咧，個咧係可以寫成係口字邊做個嚟字嘅嗰個咧，咁都有幾多文化同埋報道係會用呢個咧，所以唔判斷係一個外語。好，咁準備好可以向我示意可以。準備好 ，OK。叮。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咁首先啱啱我要回答翻啱啱有方台下發問嘅問題。咁其實如果你話可能經過主題設計之後，佢嘅物價會上升，可能會令公屋部分嘅住户係負擔唔到。咁我想講，其實依個係同主題設計係冇一個必然嘅關係。咁我再重申翻。就是其實物價變高，物價變高同埋主題設計冇必然嘅關係，因為就算停止咗主題設計，依個問題亦都唔會得以解決。如果有方同學覺得活化完之後必然會導致物價上升嘅後果，但係主題活化之後有外街市嘅出租率係100%，唔通依班業主願意留低俾人剝削咩？有方同學又點樣解釋？多謝各位。好。咁咧，而家就到反方派出第一條嘅台下發問。咁啊，反方就提啦，台下發問完就可以進入去到台前啦。預備係未到正方，係到反方問先，係啦。咁啊，準備可以先解除靜音並試一試麥。聽唔聽到啊？你站企個人好似真係正常發言咁樣試麥。
candle。啊，可以行前少少，可以行前少少，系啦，再试多次。听唔听到？好，非常清晰。准备好可以向我示意，可以。准备好啦。叮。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游方觉得公屋街市净系需要顾及功能性，更多嘅设计只系不切实际。先唔讲主题设计带嚟嘅成效到底算唔算不切实际？按照游方嘅逻辑，主题乐园冇主题，功能仍然存在，你一样都玩得开心。咁你系咪认为迪士尼都唔需要有米奇老鼠呢？多谢。好，而家咧剩翻我一分钟嘅时间，准备开始计时。準備時間結束，而家又請正方派出一位辯員作答。有一分鐘嘅作答時間，準備好可以先解除靜音並向我示意可以。喂，試麥，請問聽唔聽到？聽到，聽到。可以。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回應翻啱啱有方嘅提問。他問我主題樂園，即係迪士尼樂園，需唔需要米奇老鼠？我想回答主題迪士尼當然需要我嘅奇老鼠啦，因為嗰係一個景點，去俾人觀光、去俾遊客去嘅地方啊嘛。咁但係主題設計咗，但係街市係咪一個景點咧？當然唔係啦。你話主題設有街市，可能係會靚啲，咁但係係咪真係方便咧？首先，街市存在係為咗方便人買餸，係一個買嘢嘅地方，唔係一個樂園或者景點。所以我想問你啦，而家主題設有街市，你會唔會得閒去嗰度，或者學校旅行，你會唔會揀一個主題設嘅街市去？去玩呢？多謝。好，咁而家就到正方派出第二條嘅台下發問啦。咁可以先解除靜音，準備好就可以向我示意可以啦。請問聽唔聽到？聽到，聽到。可以。叮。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有方同學稱公屋街市經主題活化後可以吸引年青人带动经济，但请问友方系咪应该为咗呢啲偶然嚟帮衬嘅人而牺牲喺公屋嘅低收入人士，令佢哋负担起昂贵嘅物价咧？多谢。好，一分钟嘅准备时间俾反方，而家开始计时。準備時間結束，而家又請反方派出一位辯員作答。你有一分鐘作答時間啊，準備可以先解除靜音並向我示意可以。試麥，試麥。係清楚嘅。好 ，OK。叮。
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學問我哋啊，係咪要犧牲咗嗰啲偶然嚟街市核串嗰啲人咧，而犧牲咗每日都去買餸嘅街坊咧？咁我方已經講咗好多好多次咧。咁呢個升物價呢件事咧，係同主題設計係冇一啲直接關係嘅，都好似講咩正常嘅社會發展個物價都會升嘅啦。咁唔通有方同學都話覺得正常嘅社會發展都係唔切實際咧？多謝。好，而家咧就到反方派出最後一條嘅台下發問啦。咁可以先解除靜音，並且試一試麥。試麥。好，清楚嘅。係，可以開始。在座各位大家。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好担心主题设计贵，更加担心成本会转嫁到档主同埋消费者身上面。但有方其实自己都知道，问题根源系出自大财团身上面，而唔系主题设计本身。所以主编先会强调，公屋街市主要系由领展营运。所以想问有方，如果今日错喺主题设计，点解普遍嘅诉求系回购领展，而唔系撤回主题设计呢？好，一分钟的准备时间给正方，现在开始计时。准备时间结束，现在又请正方派出一位辩员作答。准备好可以先解除静音，并且向我示意可以。CY，请问听不听到啊？听到。可以。叮。主席、评判、在座各位大家好，我想回应翻有方同学嘅问题。有方同学系咁喺度话物价上升同埋主题设计系冇关系，咁我而家就解释俾你听啦。首先，主题设计咗耗资咁多钱，咁领展呢啲大公司或者大财团一定会加价噶啦。咁你物业咧一定会加租噶啦。咁你加咗租之后，租户咪要俾多啲租咯。咁为咗维持生计，租户一定会加价，咁就造成物价上升啦。至於咁物價上升之後，公屋市民咪要買多啲嘢咯，同埋啱或者係避免咗基層市民根本就冇講到佢哋嘅境況，佢哋係住喺公屋，又點可能俾更多嘅錢，只係為咗行到靚啲嘅街市咧？多謝。好，咁而家咧台下發問嘅環節已經結束，咁咧雙方都會一分鐘時間咧去準備結辯嘅。好，而家開始計時。準備時間結束，而家先請反方嘅結辯到台前預備。準備可以解除靜音並向我示意可以。試麥。
听唔听到啊？唔该。听到，听到，清楚嘅。好 ，OK。叮。主席评判有方同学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学由头到尾都冇反对过主题设计嘅成效，但系有方同学嘅观点就一个字贵，主题活化要装修，哇好贵啊，大修大整又贵，物价都变贵，觉得市民负担唔起，又觉得主题活化本末倒置，即系同我妈都有啲似喎。我今天終於幫我媽換了一部新的手機。為什麼我要說兩次終於呢？原因就是她在用這部智能電話之前一直用的是一部折機。沒錯，我媽就是一個這樣固執的人，我之前都不知道叫她多少次換部新機，她又不聽，又覺得智能電話攝取到她的個人隱私，又覺得追蹤到她的個人定位，最主要是她貴，部機成幾千元，這麼貴不是不用換咯，還掂呢部又唔係用唔用得，我媽都覺得買部新手買部機嘅用途就係我嚟打電話發信息，但係佢每當揾我嗰陣時候，都要大費周章咁打電話俾我喎，又發唔到信息，又用唔到視頻通話，顯而易見，大家都覺得咁方便咧，咁唔方便咧。今日有方同學都好似我媽，又嫌主題活化貴，舊嘅街市都唔係唔用得，當主仲要承擔活化嘅成本，物價又變貴。就好像我媽咁，要用啲自己啲錢買一部智能新嘅智能電話，佢都寧願唔換新機。但我諗我咁呢件事係我唔孝順啫，我唔俾我媽錢買。咁但係無可否認，換手機呢件事係有必要啊，而同埋唔係唔切實際嘅。新手機就買咗翻嚟啦，咁我仲要教佢點用？呢、這個時候有可能就要有人話：買新手機，你唔係想俾佢同你溝通方便啲咩？咁你咪教佢點樣發信息同埋視頻通話咪得咯。但在座各位，授人以魚不如授人以漁。買部新機嗰陣時，唔單止係想我同佢溝通咁解，更大嘅目的係同佢想俾佢同現代嘅社會接軌，與時並進。等佢想追蹤下最新嘅資訊啊，睇下新聞嗰陣時，唔好次次都問我。同你今日我方用主題活化公屋街市，都唔單止係想公屋延續佢本身嘅功能。同時在新陳代謝咁快的市場上面，面對層級不同的銷售模式的商場或者超級市場，保持它原有的競爭力，並同樣以時並進。最後，為什麼既然一早已經有被媽媽換手機的念頭，為什麼到現在才換給她呢？原因都是沒有差，就是因為疫情。我媽本身得過幾個好朋友，疫情來了，本身談得過幾句，現在都疏遠了，溝通又不方便，咪就唔情願咁同我去換部新機咯。最主要目的都唔過俾佢同佢啲同朋友熟絡翻啦。同活化街市一樣，我哋都係最注重公屋市民居民公屋街市居民嘅感受，能夠俾佢哋一啲更好嘅、更豐富嘅生活，連接翻佢哋嘅感情。喺連鎖市場、超級市場便利運行嘅時代，令獨樹一格嘅主題活化同埋街市原本嘅人情味，未保持街市嘅競爭力。提高街市的競爭力，街市才可以在後續保育和活化工作上面自給自足，而不用政府每次都提供更多的資源。今天有方問了兩條問題，問了很多條問題，有方都不正面回答，要是為什麼不回購領佔這條問題呢？有方都沒有正面回答，希望有方同學可以在結辯的時候給我們解釋。多謝。反方的結辯發言時間為3分46秒，沒有過時，無需扣分。現在就請正方的結辯到台前預備，你同樣有4分鐘的發言時間，準備好可以先解除靜音並向我示意可以。試麥聽不聽得清楚？清楚。可以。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感謝有方同學咁慷慨激昂咁淺述主題設計街市點樣為社會帶來進步，但容我指出有方幾個盲點。首先，第一，主題設計嘅定義，主題設計街市意思就係將公屋街市按一個概念設計，到建設到具體營運都緊扣住呢個主題。香港街市集團官網都講過，佢哋旗下好多街市都用咗主題設計噶，同埋加埋呢個裝修嘅設備，咁就證明主題設計係唔包括裝修嘅，裝修同埋主題設計是分開的兩件事。有方同學既然想改善這些環境，令到多些人流的話，
咁啊，裝修咯，我哋係冇反對過裝修呢樣嘢嘅，只係虛有其表嘅美觀，為咗虛有其表嘅美觀就要令街坊承受加租，咁樣係值得嘅咩？有我哋要清楚，主題設計街市係可以增加有消費能力嘅客源，但係係你維修咗個舊街市，有個新咗舒適咗嘅環境，令到客源多咗，定係真係嗰個主題帶嚟額外嘅人流啊？而呢啲因為主題而嚟嘅人流，嚟咗第一次之後冇咗新鮮感，又會唔會日日再嚟？到頭來日日嚟嘅客人，究竟係嚟打卡嘅人啦，定係真係嚟買餸嘅人啦？然之後我會回應有方同學，你話物價上升同主題冇關呢一樣嘢，物價上升點會同主題設計冇關咧？你主題設計完之後，我方已經強調咗好多次，又會有設計師啊，然之後又要整色整水咁樣，咁你用嗰啲用咗咁龐大嘅資金，然之後嗰個店主又要加租，然之後嗰啲餸又要加翻價，咁最尾咪都係轉嫁翻落去個居民度。第二，公屋街市嘅角色。有方同學話主題設計街市可以吸引遊客，但係我想講，街市唔係一個景點，唔係貪得意嚟行下嘅地方，係俾人買日用必需品嘅地方。公屋街市顧名思義就更加係俾香港相對低收入嘅人買餸嘅地方。房委會嘅顯示數字都顯示，公屋居民住户嘅收入中位數係比全港市民嘅收入中位數差距接近一倍。咁你係咪要為咗呢啲主題設計而唔去兼顧呢啲公屋居民咧？當公屋街市業主係設計活化咗之後，額外嘅裝修費同埋嗰啲街市升咗級而增加嘅租金，最後都係轉嫁翻俾居民承受喎。而有方同學又一直話我哋強調貴字，冇錯啦，我哋就喺度強調一個貴字，而且針對嗰種貴，仲要係公屋街市針對嘅嗰種低收入階層添。有方同學話領展呢啲咁樣嘅大財團梗係唔驚啦，點會驚呢啲貴嘅嘢咧？但係為咗呢啲咁龐大嘅資金，業主可以收到好多錢，但我哋就要犧牲嗰啲小店主同埋嗰啲街坊咩？有方同學你咁樣根本就喺度以偏概全緊，話緊公屋嗰度係冇呢啲咁樣嘅窮人嘅，將街市整色整水完，所有嘢都貴曬，究竟對呢啲公屋嘅居民有幾實際咧？裝修靚咗令街市成為景點，話吸引到啲人跨區嚟消費，店主又因為咁賺咗幾多啊？定係賺埋都要交翻啲貴租？成件事淨係對個業主同埋啲財團實際嘅喎，咁你有冇理過嗰啲窮人咧？第三，不切實際嘅標準，我哋成場好似好少講呢個關鍵字，究竟咩係不切實際啊？我聽有方同學你講嘅嘢，有錢賺就實際，有進步到就叫做實際。咁我再停一停，我而家開唱首歌俾大家聽，都可以有好處嘅喎，可以搞下噱頭啦，等大家記得我啦，可以娛樂下大家啦，輕鬆一下，又可能因此咁做埋網紅添。但係作為一個辯論員，我而家唱歌實唔實際啊？有方同學，我嘅角色係乜嘢啊？我要向邊個負責啊？我本身嘅任務又係乜嘢啊？咁作為一個公屋嘅街市，如果佢唔貫徹佢服務公屋居民嘅角色、責任同埋任務，有幾多好處都唔可以話係實際嘅喎。最後我想同大家講，街市對一個社區嚟講係好重要嘅，維持咗相互生計之餘，又滿足咗市民嘅需要。事實上，香港街市分為幾大類，有啲係真係街邊嘅街市，有啲係政府大樓嘅街市，有啲係私人屋苑嘅街市，亦都有好多豪華嘅街市，例如一田咁樣。我哋今日針對嘅就係喺公屋嘅街市。公屋街市喺眾多街市裏面應該行上升嘅路線，同啲豪華街市去競爭，定係喺香港做出一個分層嘅角色，丁照顧街城嘅市民咧？多謝。正方嘅結辯發言時間為4分04秒，冇過時，無需扣分。咁比賽到此咧就暫時告一段落啦。咁咧而家主席咧就會去整理評判嘅分字啦，並且會先停止咗呢個熒幕嘅共享。咁咧雙方都請暫時留喺個位置上面先嚇。咁同一時間咧都想請雙方嘅觀賽人士啦，或者你哋嘅隊員咧都可以將你哋嘅核分員嘅電話咧就喺呢個聊天室裏面咧，透過呢個私人聊天嘅功能咧，去傳送俾我即係主席嘅。咁一陣間咧，我收取咗兩張評判嘅確實分子之後咧，就會再將呢一個嘅兩張分子就透過 WhatsApp send 翻俾雙方嘅核分員嘅。咁如果兩位評判咧喺個評分上面嘅工作都已經可以啦，咁就可以喺個 chat box 嗰度都打一句 OK 啦。咁我見到咧就會去將你哋嘅分子轉換成為呢個 PDF， 咁然之後再 send 俾大家。好，咁收到曾 Sir 嘅嗰個分子 OK 確認啦。
好。好啦，咁咧而家就會喺收集評判嘅分子嘅過程當中咧，都想請兩位評判為今日嘅比賽咧去作一啲嘅評語。咁有冇評判係想俾評語先咧？咁你好啊，主席或者我俾評語先啦。好，唔該曬，曾 Sir， 咁時間交俾你啦。好，唔該曬。好咁今日咧呢場嘅辯論比賽咧，我自己嘅歸納咧，同埋我聽到咧，主要分咗兩個戰場。咁就係咧，用主題設計活化公屋街市嘅時候咧，第一，佢能唔能夠保留到公屋街市原本嘅定位，就係服務翻咧一啲公屋嘅居民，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喺活化之後，佢能唔能夠帶嚟一啲衍生嘅利處，包括咧係佢能唔能夠擴闊到佢嘅嗰個消費者的年齡層，它能不能夠帶動到其他的一些額外的經濟收益。最主要就是雙方就著這兩個戰場作一些的論述的。正方很明顯是緊守前者，而說其實後者不是很重要的，因為今天我們討論的焦點是公屋街市，它的定位是正方他自己有一個願景，就是主要都是服務一個公屋的市民為主。反方呢就比較多是論述後者的戰場的，就說其實有沒有想過這個活化呢是可以帶來一些額外的東西呢。雙方的交鋒位其實都是很清晰的，但是呢在這裡呢都有一些意見給雙方的同學啦。首先是正方先啦，我覺得正方其實是去到二副位啦，我冇記錯，先至咧係將嗰個公屋嘅定位同埋特點咧講出嚟。因為我諗開始去到二副咧，佢意識到咧就係雙方嘅嗰個爭拗點有唔同啦。正方好多時都係圍繞住一啲基層市民佢嗰個嘅生活素質去做一個展述，但係反方咧好多時就係講活化咗之後佢能唔能夠帶嚟一啲嘅額外嘅收益。佢所關注嘅持份者咧，可能並非係啲公屋嘅基層市民。咁所以去到二副嘅時候咧，佢就開始意識到呢個問題咧，就講公屋嘅特點係啲乜嘢。我哋喺考慮一個嘅活化計劃嘅時候咧，應該要先考慮邊一啲持份者嘅需要。咁我覺得係幾好嘅，二副咁樣去做。咁但係略嫌太遲。其實如果可以嘅話咧，最好當然係喺主辯啊或者一副嘅時候咧，能夠講到出嚟咧，會更加好啦。咁去到二副甚至乎結辯咧，有個位係好吃力嘅，就係面對住反方不斷嘅一個追問，就話其實呢一個嘅物價嘅上升同你活化嘅計劃係冇必然關係嘅喎。嗱，其實我覺得咧，正方係解釋得好清楚嘅。佢解釋咗就係你裝修冷氣費要幾多錢，活化嘅時候你用嘅錢係幾多。咁其實活化嘅錢係用多咗嘅噃，咁所以咧係嗰個物價咧係上升，係會轉嫁至消費者嗰度。雖然你話本身通貨膨脹都會升㗎啦個物價，咁但係活化咗之後升嘅嗰個加幅係會更加大。我相信呢一個嘅論點咧，其實喺一副嘅時候咧已經展述得十分之清楚，而喺呢一個戰場上面，我係俾咗分俾正方嘅，我係 buy 正方嘅嗰個演繹嘅。咁但係咧都有些少嘅建議啦，就係去到二副結辯嘅時候咧，因為前面個分我已經俾咗一副啦，你哋再去回應嘅時候咧，好似個內容有啲嘅重複。如何去一錘定音咧？如何去用一個唔同嘅方式去包裝咧？面對住反方係死纏爛打嘅追問，咁我建議咧，可以用一些不同的方法去演绎，譬如可以用一些比喻，将一些比较复杂的概念很简单地告诉别人听。就譬如呢，就说其实今天反方同学呢就出来跟我们讲，就说现在这个活化计划很贵，但其实没有这个活化计划呢我们都会加价的。那你可以说其实今天有方同学就说奇异果很酸，就算没有奇异果
我哋可以食其他嘢，咁但係有冇諗過咧？其實我哋食金桔，其實金桔都會好酸㗎，咁樣樣嘅概念。咁但係你可以指出就係、是，冇錯，奇異果咧係啊好酸。你揀其他嘅生果，佢哋都可能係會酸嘅。咁但係問題係奇異果特別酸啊嘛，佢嗰個嘅升幅，佢嗰個活化咗之後嘅嗰個物價嘅升幅係會係必然係大過你就咁裝修，你就咁裝冷氣啊。即你可以用多少少唔同嘅方式嚟到去一錘定音嚟到去、演繹翻同樣嘅觀點，因為面對正、反方佢不斷同樣嘅一個追問咧，似乎後場嗰個嘅表達咧都係好類近。我而家嘅建議係幫你去延展你嘅嗰個表達同埋論述嘅。咁啊，正方嘅數據好多啦，好清晰啦。咁啊，有收入中位數去到做比較啊，有嗰個物價嘅升幅去到做比較啊。不過我比較好奇嘅係，咁你話物價升幅，當然係一個因果關係嘅推論上面咧。租金升咗咧，一定物價會升噶啦。咁但係其實會唔會都有一啲嘅數據就係證明翻，就係活化之前佢嗰個嘅可能買一棵白菜嘅價錢係幾多，活化咗之後佢買一棵白菜嘅價錢係幾多啊？即係會唔會再有具體啲呢一方面嘅數字咧？咁呢啲都係我期望所想聽到的。咁接住落嚟咧，就俾一啲嘅意見俾反方嘅同學啦。咁反方嘅同學咧，好多時就係講一個嘅衡量辯題嘅時候咧，就係諗到係活化之後帶嚟一啲衍生附加嘅利處為主。但面對住正方講一啲好關注嘅點，譬如基層市民佢係唔係真係可以滿足到佢哋嘅需要啊？咁呢方面咧，似乎反方係冇乜點樣理會到噶，佢冇乜點樣去到即係啊話其實個物價唔會貴嘅，更多取而代之嘅反方嘅策略係用咗一啲嘅反問嚟到去質疑正方嘅一啲嘅立論。咁啊反問係好嘅，可以加強氣勢嘅，但係注意某啲位嘅反問咧，其實係冇一個嘅跟進嘅話咧，係會令到你自己嘅嗰個站方咧係欠缺一個推論嘅。譬如我記得的就是反方有舉過一些反問，就是說其實我們本身有某個街市有71個空置率，但是現在變成100%是即有人租了，你怎樣去解釋這個現象呢？將這個問題拋了給正方，但我期望聽多一點的就是你們又怎樣解釋呢？即面對著大家即一個街市各自表述，正方就說租金很貴，反方就說不是，很吸引，即是那個有100%是出租成功的，那你拿着这个数字怎么可以解释到给评判听，就是为什么会有这个情况，为什么两边、那个论述都这么不同呢？即如果我套入正方那套，是啊，它物价这么贵，正常应该是即我不会想租只是的。那这里要讲多一些少了，就不要用只是用反问略带过就算，因为这个呢相信是你们应该是强而有力的一个论据来的。再来其中一个呢就是他讲到呢就是你話咧嗰個物價就升咗，咁但係咧你有冇比較到佢吸引人流帶嚟嘅一啲附加嘅收益？即係你點樣去做比較啊？就問翻正方嘅同學。但係咧，其實呢度咧最好就係你自己去比較埋，就係、是、嗰、那個其實物價係有冇升咧，或者個租金升咗嘅時候咧，佢嗰個賺到嘅錢可唔可以係冚翻佢嗰個嘅開支咧，或者係嗰啲額外嘅收益點樣去計咧？即係呢度咧，其實你預期是用反問的話，倒不如你自己去做一個推論作為你自己的例證。我覺得這個是需要的，在過程中、預期是用反問，倒不如多一點的論證功夫是會比較好。在最尾那裡、其實我建議呢是、就是、正方結辯呢，正方結辯是啦，正方結辯最尾那個講嘢的。那你聽到反方出來的那個框架那個的比喻啦，嗰個嘅故事講緊智能手提電話嘅嗰個故事咧，其實你哋可以承接翻你自己嘅嗰個主線去進行一啲嘅回應噶。就譬如話啊，我買一部嘅手機翻嚟，即係大家定位唔同啦，可能啊嗰、那個嘅啊家庭主婦嘅，我真係想打出打入就可以噶啦，就冇問題噶啦。呢、這個就係佢對於一個電話嘅要求。而如今呢個嘅智能電話可能係有好多嘅花款，可能係好多嘅唔同嘅花神啦，有好多嘅功能啦。但最基本的它可能連一些打出打入的基本的功能都沒有，即是你比喻就是公屋街市它針對的對象其實是不是其他大眾的市民，而是公屋基層的市民，而公屋基層的市民它要什麼，要便宜，這個智能電話這個公屋街市經過活化之後可不可以幫到它滿足你的需要，未必可以，即是
可以在这些位置上面就着人家的比喻呢有多一点的跳入 去做讨论，其实都是抽回你的主线去回应的，会是比较吸引那个的交锋位，相信会更加多。那这些都是我对于正反双方一些些少的意见，希望帮到大家。最后也多谢赛会的邀请，还有都很多谢主席和赛会百忙之中是去举办这个的网上的赛事，因为相信网上的赛事其实都很困难的，应该在事前有很多的筹备功夫， Excel 那些的设计我见到都是即很有心机。在这里我都想多谢赛会，其实给了一个很好的机会和平台给同学仔去参加这个比赛，都多谢一下赛会，还有多谢参赛双方的学校为我们带来一个这么精彩的辩论比赛，谢谢晒。好，多谢晒曾维忠老师的分享。咁咧，而家就有请李成章先生为今日嘅比赛去作一啲嘅评语。唔该晒李先生。好，系咁多位同学大家好啦。咁咧，我估可能即系都系今年嘅即系头嘅比头，可能一两场比赛啦。咁咧，都 feel 到大家系有好努力去准备呢场比赛。咁啱啱各位评判都讲咗好多嘅内容，咁我就重简啦，只要大家都心急听结果。咁咧，我觉得今场比赛咧，我可能俾个评语嘅 approach， 可能我会企多少少喺反方嗰边去讲嘅。嗱，点样讲咧？因为我觉得今日反方个扮演嘅角色咧，系不断去尝试深刻系。即係 discredit， 即係將一啲我哋見到好似活化咗之後發生咗個問題咧，從呢一個主題設計活化之中掹翻出嚟。其實唔係因為主題設計活化嘅，可能因為有其他原因都會有一樣嘅結果，即係可能係一啲咁樣嘅 approach。咁我覺得咧，其實呢一個策略上咧係完全冇問題嘅，甚至乎係即係都幾聰明。咁但我覺得喺實際操作上嘅時候咧，我覺得就出現咗少少問題。嗱，其中一個好主要嘅戰場就係講呢一個物價上升啦。咁咧，反方咧，即係講得最多嘅其中一個論調咧，就係話喂，其實冇必然關係嘅喎。嗱，其實我明白你想講咩嘅。咁但可能我覺得你想講嘅嘢就未必係必然關係，或者呢個用字上面可能要小心啲咯。因為其實你哋自己都講話哦，其實我哋係同意呢一個咁樣嘅裝修啊，即係好多設計咩咩之後咧，係會令到個成本上升，就會轉價消費者。其實你哋係同意，咁你同意咗嘅時候咧，其實個關係已經建立咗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你唔係想講必然關係，你只係想講呢個關係可能唔係 exclusive， 即係唔係淨係得主題設計有。咁我覺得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其實你用咁樣嘅講法去講咧，就會容易啲，就會入耳少少。因為咁樣之後，你就可以話：喂，咁其實你正方都同意係要活化嘅喎。咁你同意要活化，其實你個成本都可能會上升嘅喎。咁不如你嚟同我比較下，齋活化唔用主題設計嘅成本，同我而家主題設計咗嘅成本爭幾遠啦、啊？咁你咁樣俾翻啲正方壓力，咁正方先有壓力要去解。哦，咁其實係喎，我真係同意護法，我要解一下呢樣嘢。咁變咗，我覺得反方喺呢一個位置上面，你嘗試去將佢掹嚟主題設計，就俾唔到太多壓力正方咯。仲加埋可能因為你個即係用字有少少問題啦，就可能都會令評判覺得，喂，咁其實人哋都講得咁清楚啦，你仲係咁話冇關係，咁其實係有冇聽人講嘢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你哋講嘅嘢其實我明白你 concept 上面係想講咩，但係可能啲用字要小心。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位係。即係啦，即係差之毫釐，謬之千里，咁要小心啲。咁另外一個比較大嘅講法咧，去到後場開始出咗嚟咧，就係話你覺得其實喂咁大間公司，你作為一個商業社會，你做嘅商業決定啊，有乜可能會亂咁做啊？係咪即係你覺得嗰個咩資本係咪傻噶咁樣？嗱，咁其實即係唔可以完全錯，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就牽涉到第二個問題，就係有一個字眼變頭，好關鍵咧，去到後場甩咗，就係雙方都冇再講咩叫實際啦。其實我覺得正方今場咧喺開頭嘅時候開咗一個都幾即係新鮮嘅框啦，佢就係分咗幾個 perspective， 就係話啊喺咩 perspective 上面咧為之實際，咁可能有原則啊、對象啊等等。咁其實我覺得翻嚟呢個位置就係、是我可以同意基於商業決定底下佢唔會做嗰啲令到自己賺唔到錢或者好唔明智嘅決定啦，但係。即係翻翻去個辯題上面嘅一個討論嘅基礎、就是，就係咁呢一種咁嘅決定，對於街市嘅功能上嚟講，或者你覺得實際嘅定義上嚟講，係咪一個好嘅，或者係咪符合實際咧？咁我覺得反方你要推商業決定呢一件事嘅時候，就可能要諗翻，如果佢基於商業考慮做咗某啲商業決定，係脱離咗佢原本功能嘅話，其實你講嘢反而可能係證明緊正方嘅論點嘅喎。咁所以呢一件事上面要好小心，因為。如果係咁，其實諗翻好多社福嘅政策啊，或者一啲公共政策嘅變化，都牽涉到即係一個商界啊，或者點樣？咁如果係咁，咁係咪商界嗰邊就永遠都啱咧？或者永遠都係只要係關錢事，有 involve
利益嘅，咁即係利益把持方就會大聲啲咧，可以講得。咁呢個要思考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咯，就要回歸翻辯題，實際上要你講實際嘅時候，你覺得實際嘅定義應該係咩？咁我覺得反方今場比賽咧，可能我哋覺得反方你係一個即係比較係屬於挑戰正方嘅stance 啊。咁所以其實你哋冇一個好明確定義，你覺得最實際或者最唔係不切實際應該係點樣？如果你單純係話喂，咁你可能人流多咗喎，多咗人嚟買嘢，多咗啲新嘅氣象，咁我絕對同意嘅，甚至乎我都幾欣賞你哋去講話即係帶到個社區一啲活力呢啲，我覺得都講得幾好聽啊。但係變咗點樣掹佢落去一個街市嘅發展嘅實際嘅方向應該係點嘅時候咧，我覺得呢一度就稍為有少少欠缺，咁個推論上面其實做翻好少少就可以啦。咁係啦，即係我就冇特別講正方，因為我覺得我去講反方嘅嘢，其實一樣係正方要思考，就係你當聽到一個質疑你嘅人去提出啲質疑嘅時候，其實你有冇諗過哦？咁你都預咗你講租金，人哋一定會諗辦法去掹走租金呢嚿嘢噶啦。咁你哋有冇啲 follow up 係令到佢係會走唔甩嘅咧？喺租金嘅戰場上面係鎖死到佢嘅啦。咁我正方呢個就要思考嘅。咁係啦 ，in general， 咁我覺得都係一場精彩嘅比賽啦。咁都辛苦同學仔呢一個禮拜即係可能唔止一個禮拜啦嘅準備嘅。咁係啦，亦都多謝賽會今年繼續以呢個形式去進行呢一個比賽啦。咁就唔阻住大家聽賽果啦。咁係唔該曬，唔該曬李成章先生。咁而家咧會宣布賽果，不過咧喺宣布賽果之前咧，咁因為分子頭先個確認上面咧就應該要再確認多一次，咁所以就麻煩啊，姓氏提反嘅核分員都可能準一準備，因為一張分子係有一啲嘅更正嘅。咁個更正其實就唔係台上變完或者分數改動啊，係純粹嗰個街邊嗰個分數喺欄上面有一啲嘅調整，咁所以請姓氏提反嘅核分嘅人員咧，可以望一望最新聲嘅嗰張分子先。嗱，因為下方咧嗰個街邊一欄咧，其實評判係可以即係就住個別嘅表現去選出嘅，咁所以我都喺 WhatsApp 嗰度咧就再 send 多一次嗰個分子俾姓氏提反書院嘅核分人員噶啦。是啱啱收到見到啦，咁冇問題嘅，係好好，唔該曬，唔該曬，拜拜曬賽。好，咁咧而家就會宣布賽果啦。好，咁今日咧由於只有兩位評判去作呢一個嘅賽事評分啦，咁所以咧賽果咧係會以分數去作判決嘅。咁正方嘅得分為833分，反方嘅得分咧為784分。咁換言之咧，今日嘅勝方為正方。咁而今日嘅最佳辯論員咧就係正方結辯嘅同學嘅。好啦，咁在此咧都再一次感謝雙方啦，即係好準時啦，同埋都做咗一個好充分嘅呢個影音設備啊，同埋嗰啲鏡頭嘅設置。都多謝大家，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俾心機去努力啦，同埋都繼續支持我哋呢個超級聯賽嘅賽事嘅。好，咁今日嘅賽事到此為止，好多謝曬大家嘅參與，亦都多謝兩位評判。係啦，咁我呢個 meeting room 咧就會結束錄影，並且都會大家可以各自離去噶啦。辛苦曬各位，再見。辛苦曬賽會，辛苦曬兩位評判，辛苦曬大家。